我出嚟打工咁多年咧，講真啦，我未用過我屋企嗰隻，冇用過我屋企一分一毫嘅，真係冇用過，都係靠我自己去揾㗎。多謝晒，多謝晒你信任啊！星光點點，星光點點咧，佢撐咗我好多年㗎啦，佢知道㗎。總之呢個天就未黑，你話係咪先？你諗下羅定人個個都咁勤力個使，羅定人真係好勤力㗎，因為我哋嗰啲80後窮怕咗，好勤力個。羅定人呢，好少去砌長城個。我哋呢邊啊，你個衰佬啊！嗱，你睇到嘛？都講咗你貼咗我，返去睇電視好冇？好少砌長城㗎，公子哥，我哋呢邊啊，我哋羅定人真係好勤力㗎，冇吹水啊！嗱，你攞對鞋返嚟阿妹。阿公子哥，唔係話你遇唔到，你嗰啲米要攞出嚟洗先得㗎，你又冇捨得出嚟洗，你肯定係遇唔到㗎，你話係咪先？妹，但我返出去啦哈，我行出去出邊嘅先，我呢個啊成日擒車㗎。羅平妹冇回羅平嘛？冇係冇來，唔係話冇回羅平啊！我行出去出邊嗰度先，嗱，呢度我屋企門口出邊呢度，過幾日返羅平啊！咁耐冇擺攤，又喺度養胎，今年都冇水果啊！冇水果啊！點去擺攤啊？今年都冇水果啊！阿公子哥，你嗰啲米搭出嚟咧，自不然你啲米搭出嚟咧，你自不然啊，就會遇到好㗎啦。你話係咪先？而家佢係月老話事，而家月老退咗休啦，財神爺話事啦，財神爺管啊，喺呢度啦。唉，呢度最少都唔使我屋企嗰隻喺度抄來抄去啊，我從來都冇講過話自己屋企嘅老公冇用，從來都唔會講。爭拗就個個都講㗎啦，爭拗就有邊個冇爭拗啊？你同我講有邊個冇爭拗嘅？冇爭拗嘅咧就冇正常㗎啦。男人同女人，除非咧就你兩個有路嘅，有路咧你就唔會爭吵。兩公婆夫妻有乜可能冇爭吵咧？你話係咪啊？早晨啊，阿老鄉早晨啊，放隻仔出嚟睇睇。唉，我仔好嘈㗎，我仔啊。如果係我嫁俾你咧，如果係我嫁俾你嘅話，2、3下叉瓜咗你，我睇你頂心頂肺啦嗱！你仲話如果我嫁俾你喎，你睇下我2、3下會唔會叉咗你啦嗱？我仔喺屋企啊，喺屋企啊，我行咗出嚟咧，我費事佢喺度嘈來嘈去啊，成日都爬車又爬成個。你都講到我好似冇人要咁樣。你揾得到羅定嘅靚女啊？你偷笑啦！羅定嘅女人好勤力個，羅定粵西嗰邊都好勤力個，廣西羅定順義嗰邊好勤力個，你冇以為喎？可能我哋以前嗰代人呢，窮怕咗，應該就可能我哋以前細個窮怕咗啊！好勤力㗎，冇吹水㗎。你唔做何來嘅有得食啊？何來嘅冇使做啊？你老婆冇使做嘢，
俾老婆拋頭露面嘅男人冇係好男人。講得好聽呢，你老婆呢就幸福，講得難聽嘅呢就叫做冇鳩用，伸手問人哋攞錢，你話係咪啊？你話係咪先？自己有手有腳，大班女人揾到米米嘅，佢一樣係咁樣，一樣要做啊！你以為好似以前嗰啲人咁啊？以前嗰啲咁嘅年代啊〜